康師傅喺邊度？床喺邊度？快啲出來！喺度。哎呀，快啲搞掂呢壇嘢啊！今晚搞掂佢，有宵夜有宵夜。哇，咩事咁老嘈啊，松哥？哎呀，呢台車齒輪有問題，響，咁就一台港車嚟嘅。咁上到嚟呢，就電腦檢測到呢，就係啲齒輪啊，就係呢個正時呢個齒輪有問題啊，都係呢款車嘅通病嚟嘅啊。咁我哋呢，今次呢，就換翻2個原裝嘅齒輪同埋啲附件啊。咁值得一講嘅話呢，佢呢台車呢，上一手呢，保養呢都係麻麻地啊。你睇啲凸輪軸，啲凸輪軸已經係行到食晒啦。哎呀，呢啲啊，所以呢啲同平時保養好有關係。保養，如果你換啲好啲嘅機油啊，同埋定時換機油啊，唔好拖到好耐先至去保養啊。咁樣嘅話呢，咁就會減少呢個磨損。如果唔係呢，以後呢一個咁樣磨損呢，佢會響。嚴重啲嘅話呢，佢嘅間隙一大嘅話呢，就你咁氣啦，係嘛？所以個機油一定要勤換，而且仲要換啲好嘅機油，好啲嘅機油啊！因為有啲機油就真係比較差啦啊，參差不齊。咁我哋今次呢，主要就係換嗰2個齒輪，同埋啲附件啊。今日呢，就真係忙到七彩，人哋呢，就係過復活節，我哋呢唔使講啦，日日就係流動節嘅啦。咁呢一台呢係一台 R350，個波箱就壞咗啦，而家大修波箱。呢個本土車嚟嘅，唔理佢先啦，唉，今晚放多2晚先啦。咁只要呢台香港車呢，呢台就冇辦法啦，呢台奔馳。係喎，松哥，我見好多港車上嚟咧，都換呢一隻牌子嘅避震嘅，佢有乜優缺點啊？呢隻避震啊，確實係真係靚噶。首先俾大家睇下先，產地 Made in Gamma，精神靚仔嘢。呢隻避震呢，佢呢隻牌子嘅避震呢，佢有好多個等級，有 B4啦，有 B6啦，仲有啲係 B12啦。即係等級非常之多，佢唔同嘅等級咧，佢個作用都係唔一樣嘅啊。咁呢一隻咧就偏向原廠，接近原廠嘅品質，不過佢價錢咧係原廠嘅2/3，甚至更低啊。無論就嗰個舒適度啊、緩衝效果啊，都係好達到個原廠個要求。所以嘅話咧，呢隻避震我覺得係非常之 OK 嘅。咁如果你又覺得，哎呀，我台車想改硬少少啊？咁我哋可以去到 B6再去往上升，所以佢個可能性比較多。呢隻牌子嘅避震可能性嘅比較多。你想要咩效果，咁我哋就適當咁去跟佢嗰個客戶要求去調整個避震個等級呢個真係非常之值得推介一個產品飛士頓咁我哋換避震嗰陣時咧，肯定一套過噶啦。啲塵套啊，啲軸承啊，係嘛？跟住仲有啲頂膠啊，咁呢啲咧都係換咗佢因為呢啲係密封件，呢啲係嗰啲橡膠件佢一定係硬化咗，一定係散一拆出嚟就要換咗佢咁佢呢款車仲有個通病，就係佢個加油嗰陣時咧。佢就會跳槍，係咩回事呢？就係呢個碳罐有問題啦。我哋呢啲都係有貨嘅，因為換得比較多咁今次我哋都係用翻一個奔馳原廠波蘭咁個我哋奔馳原廠嘅碳罐嚟處理佢呢個加油跳槍嘅問題。跟住就例牌噶啦。港車上嚟最中意就係換機油、換波箱油。咁呢台車少不了上得嚟大保養。肯定要換波箱油啦，咁我哋都係用翻奔馳原廠嘅波箱油，呢啲我哋就常規保養件咧，我哋都係有嘅，有庫存嘅，因為我換得太多啦，太頻啦，
成個倉庫都係。跟住咧就換油，我哋唔少不了嘅換油格啦。個油格咧睇下堅嘢嚟噶一定係堅嘢噶換翻個原廠嘅油格啦。油格咧佢仲係一個內置一個外置嘅，係雙油格，仲有一個膠邊呢啲好多人係會忽略到嘅，係唔一定會換同你換個內置油格，所以好多地方換做個項目講係一樣，不過佢做嘅嘢係咪真係可以做到徹徹底底咧，係另一回事。仲有一個膠圈，呢個嘢好多人唔知道係咩回事。呢個膠圈咧就係要換呢個油格嗰陣時咧佢係要單獨另外訂嘅，好多失誤個地方車行佢哋唔會做，最多會同你打翻啲油咁就裝翻啦。咁我哋做開咗做耐咗咧，換耐咗咧，有經驗咧，呢啲咧我哋都係配備翻嘅，所以一套過一 set 過做咗佢，咁就包保整完又唔會漏油啦。唔係你整完之後你又漏油啊囉嗦啦。呢個就係膠邊膠邊都係要換我哋一定係拆油底換嘅，到時個油底要拆出嚟洗乾淨之後咧，換翻啲新嘅膠邊咁一次過搞到佢先企理噶嘛。咁佢個機油咧，今次我同佢揀到嗰隻咧就係一隻AMG 性能機油性能機油。咁呢隻機油咧就係 AMG 奔馳認證嘅高性能嘅發動機機油，佢個性能非常之 OK。咁我有台客有台 5E55，佢加到呢隻油之後，哇！佢呢隻油點解你比美孚仲爽啊？咁我話俾你知，話呢隻油好啱你台車嘅，肯定係好噶啦。因為我哋有好多客戶冇用美孚又好，用奔馳機油又好，或者係用殼牌或者係其他啲品牌啲機油咁我哋都會適當咁根據你個車你個需求去同你適當咁配翻適當嘅機油。咁唔係話你貴就好嘅，你係適當先至適配就先好嘅。你睇 AMG 老闆，咁我肯定要配翻 AMG 啦，係嘛？哎呀，咁配翻佢乜頭對乜頭，咁先至啱噶嘛，係嘛？咁個油格咧，呢啲都係常規件嚟噶啦，呢啲用翻原廠噶啦，走不了噶啦，呢啲換機油一定換油格噶啦，呢啲冇囉嗦嘅，走唔甩噶啦。仲有一條原廠嘅皮帶，個皮帶咧就呢啲係唔值錢嘅，不過就一定要定期要更換嘅，順後波浪呢啲皮帶一定要定期要更換，如果唔係咧，佢斷咗皮帶咧就好牙煙。咁你台車咧，你可能會打壞其他嘢，車唔行唔到之外，仲會把其他嘢會打壞。咁我都好感謝嗰個呢個客個信任，佢第一次同我溝通，佢都話：哎呀，松哥呢啲嘢你揸注意啦，咁你覺得點樣好搞，整得好嘅，係嘛？咁你俾個方案我，咁你就落手去搞啦。咁我都好好多謝呢個大佬。咁後期仲有啲胎剎車嗰啲都訂咗，聽日先至翻嚟。今日就真係車會比較多咁樣睇落去有啲牙煙。呢台就係一係講車，又係要換嗰個接溫器，咁訂咗貨聽日啦。咁啲寶馬漏狗漏或漏水呢啲搞好晒噶，呢啲都搞好晒。呢個底盤搞底盤都搞好晒嘅。仲有嗰台，未有時間搞，真係未有時間搞漏油嗰台，放住先。呢個又搞底盤嘅上嚟，訂咗貨，聽日到咗，聽日先落手搞咯。仲有呢台就係S400混合動力嘅。混合動力嘅車咧，其實咧真係會比較差少少。佢呢套車個缺點咧，佢嗰套混合動力咧好容易出現問題。如果你係去換一個混合動力嘅電池咧，係非常之貴嘅。咁我哋今次咧都係選擇同佢維修嘅，因為好多嘢我哋國內有好多技術係真係可以整得到嘅。咁我哋就以維修嘅形式去處理，唔係你換一個咁嘅電池雞皮嘢點搞啊？咁你花幾千蚊你整得好，咁點解我哋唔去整咧？係嘛？喂，逐哥，哎呀，爆太場點搞啊？今晚有冇宵夜食？有宵夜就少不了得啦，係去邊度食啫？砌掂佢喎。
吓，得，冇問題，冇問題，冇冇兩問題，頭騰啊！冇問題，冇問題，搞掂佢。好，有需要揾松哥。好。